啊 Oh, thank you. ，Where are you from？ Sabah. 哇，沙巴巴厘，哎呦，哇，咁靚女，哇，手指仔做咩啊？張日篤，Hello 妹妹 ，Hello how are you？哇，I like your tattoo。So okay, what is your problem? Shoulder， Shoulder 同埋個腰，腳臂，腳腳踭地瞓，好辛苦，瞓唔到，擘唔到腳。你係瞓到啊？唔轉身啊？哇！但係有電覺咁周樣。身痛啊！幾耐咗啊？咁嘅情況有。嗰個腳底臂係1年幾啦，不過呢個係仲有我睇過醫生照過鏡，如果冇窒到咩？冇窒到，但係唔喐得，冇唔係唔喐得，冇窒到，譬如講麻痹唔知。麻痹係腳神經線嚟嘅喎。係啊。哦。本位高低呢個係睇咧神經線，拐彎咗嗱，因為棘咗少少咯，腫咗，拐彎咗。呢啲係虛到啊？唔使，呢啲咪壓到你兩隻腳臂咯，冇力，太彎咗。其實喺個你一遠睇好似咁樣嘅，唔啱，其實係咁樣嘅，唔可以太彎，其實到時嚟彎個頭嘅啫。尾龍骨呢個棘住咗咯，呢個扁咗，有骨刺，成個尾龍骨都歪晒。OK， 冇問題。你骨刺幾多骨刺？骨刺。OK 啊，執得到。幾時翻沙巴？我27號。27號，請坐啊。點樣稱呼啊 ，Mr. Frankie？ 哎呀，有多少寒背啊？所以寒背咧就係整到你腰骨咧就係一個彎動性太緊要啦。咁我check下 Frankie 先啦。所以最重要係睇個頭部啦。頭部去到頸咧，頸係去神經線所有個位啊。咁咧最緊要係乜嘢？就係 check 你個 collarbone 個位啦。所以你喺個撳尾呢度一啲啲，哇！呢個實晒喎。再撳尾呢度咧，又係哇！呢個僵硬喎，痛喎。所以喺呢度一痛，但係呢隻咧骨動痛。呢個第二，呢個第二，呢個第三，呢個第三，呢個第四。所以呢個第1、2、3、4啊，同埋呢個1、2、3、4，全部你嘅問題咧係你嘅頸都歪埋，成個腰骨都歪埋。所以第二個動作。呢個手上嚟到呢度僵硬晒，上好辛苦啊！你成個手臂痛，呢個邊皮咁上嚟到呢度都，哎呀，棘住晒好痛。第三咧嚟到呢邊咧又係拉實，呢度成幅拉住好痛，呢度成幅哇，掂都掂唔到噃，啊痛我。咁第四咧呢個最重要啦，係平線一條，我擠嘅定位，呢個手試下慢慢掂我條褲，唔得好痛，哎呀。第五呢度再反手咁樣開嚟到呢度都棘住咗，幾痛咯。你個問題邊度作怪咧？成個身體做咩手唔喐咧？係響呢粒作怪咗啫，同埋呢粒作怪啫。陣間咧冇有尿。好，再睇下你個頭部啊，呢個頭轉咗實梗我，再轉嚟右邊喺度 jam 咗嘅，呢個好輕鬆90度。呢個嚟到呢度，轉唔到，棘住咗，所以你成個手咧長期出啦，冇問題，係個頸呢度歪咗，呢度棘咗上咗，再呢個手壓啲仔多，唔跌，呢度咧又唔跌，呢度咧又唔跌，好啦，陣間就咩都跌，好啦喎，開工噶啦喎 ，Frankie。叮，上落分晒兩個隻手 ，very good。啱咗，同埋呢邊，你呢度，搞掂。聽到個聲，篤咯。嗱，依家我做乜嘢咧？頭先我乜都冇做，我就係咬你嘅頸去左邊。同埋咬你嘅頸去右邊，係攞翻你嘅正位嘅，所以攞翻正位你係撳翻你呢度1、2、3、4、5、3、4，咦，又好似鬆咗喎，所以如果鬆咗咧，依樣啱啊，你喺個頸轉，90度，可以
平頭啦，今晚咦，鬆咗好多喎。咁樣啱咗咧，咁你睇你隻手頭先好痛好唔舒服啊，呢隻手上你執鬆你而家再執第二啊，係因為佢成身都硬晒嘅。你執咗一輪先，呢度話咦又好似筋可以揼到呢邊手，呢條筋又好似鬆咗雙落。係啊，呢個仲個入邊會多少痛？多少痛都未執晒，起碼而家喐得到先，舒服咗咯。最緊要係呢個先呢個平線一條直線喺度，細咗翻個定位。頭先一啲都落唔到嗱，依家咧掂個條褲又得，掂個肚腩又得。頭先咧最辛苦係掂我下巴，掂我隻下巴。又得，咦冇嘢棘咗喎，所以呢度再反手開過嚟咧，作，咦頭先做乜嘢？乜都冇做就咬頸，呱，係喎，咦咁犀利嘅喂，唔係個手嘅問題咩？唔係講你頸，咁你睇你兩隻手啊，呢兩隻手咁樣開掂到，拍到手掌啦，呢個咧咁樣上咧。又可以掂到我隻頭殼咗啦。第三咧，呢兩隻手咧就輕鬆可以去到後邊咯喎。咁第四咧，呢度咁樣開，舒服咗好多喎。因為點解係嘅頸作怪，所以撳翻你嘅頸，冇嘢棘咗啦。咁我繼續噶咯喎，OK？好，拉耳仔先，係，好，幾大聲？呢個係俾你肩頭痛嘅位置，係。哇，聽到卜卜，好，開翻你嘅神經線嘅位啊！啱咗。所以其實呢隻手咧，翻喺神經線位，如果唔係入多手臂。開晒，我聽到聲喎，呢隻手咧好似有似有牙有咗，想打人咗啦，想搵人嚟打下先，鬆咗好多啊！好，依家再執埋頭先講有少少唔舒服啊，再執翻靚啲啦。嚟咗先，滴咗，動更加鬆。I believe I can fly. I believe I can touch the sky。係咪舒服好多啦？好，我哋企晒一陣啦。執你嘅尾龍骨肉嘅無力向嗰邊啊！所以你呢個寒背好犀利嚇，呢個寒背就係整到你成個腰骨歪咗入嚟。咁依家頭先我就執你嘅頸咧。哇！一執咗你頸咧，其實如果你頸唔靚啊，會影響到frozen shoulder咯，嗰條筋痛咯，手臂咯。頭痛咯，眼蒙咯，呼吸困難咯，頸好唔舒服，全部都好頸嘅。所以頭先我乜都冇，乜嘢都冇晒啦，就係個頸一執咗，全部靚。咁第二咧就係好重要，就係個腰，係個腰唔靚咧，咪好似兩隻腳臂咯，長短腳咯，和蛋型咯，平足性咯，或者係腰骨痛咯，或者成個盤位都唔舒服，全部都係腰嘅。咁你睇下腰喺邊度啊？嗱，呢個就係嗰個骨，撳呢個一，哇痛嘅喎；二酸陰好唔舒服；第三勾住晒；第四哇。好似扎針波咁跳，係撳呢個1、2、3全部都痛。哎呀，尾龍骨唔怪得咁痛咧。X 光同埋呢個咧，呢個就係個盤位啦。呢度係4條大筋落到腳嘅。咁呢兩個盤位嚟嘅咧，呢度最痛位嘅痛咧係咁樣高低。所以頭先你睇 X 光係咁樣高咗壓咗，所以成個尾龍骨有少少歪嘅，就係整到腳臂。呢個棘，呢個骨又入咗，咁樣勾住，就一執翻靚嚟先，咩得㗎？哇！識笑啦，開心啊！有翻隻手，有翻隻腳啊！其實咁問題咧就係響呢邊啦，同埋呢邊啊！陣間再撳翻呢度啊！1、2，好犀利㗎，掂下都唔得。好放鬆心啦。1、2，然後呢隻手響呢邊，滴咗。哎呀，篤篤聲呢邊。第3、第4、第5，呢度大落力撳啦，1、
2、3、4，又好似鬆咗，揸可以轉咗咯喎。好嘢 ，very good。好 ，thank you。你瞓直體上高啊，因為你瞓直係啦，冇錯。因為你成個盤喺瞓落呢度，空間好大。OK， 得啱啱好，空間好大，依家就係執你個下盤位先。佢有成個盤好似你睇到成個好似高低啊，所以變咗所以慳上，影響到佢嘅兩隻腳臂。咁兩隻腳臂我哋最緊要執乜嘢咧？尾龍骨第3、第4、第5坐骨神經。所以坐骨神經有4條大筋落到去腳趾底嘅。咁右邊咧都係有4條大筋落到去腳趾底嘅。所以4條大筋唔可以壓到，又唔可以窒到，啱啱喺邊度咧？就係依度啦。叮叮叮叮。嗱，依個第3棘住咗，依個第4痛啦，依個第5好唔舒服，同埋依粒。所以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依粒同埋依粒痛咗，同埋依粒。所以4粒咧都係塞咗，所以腳痹。咁第二咧睇個腳彎嚟到，哇，硬曲曲轉唔到，點樣落都落唔到，啱啱係90度啫 ，no good too far。其實依個度依個差唔多係咁樣嘅5個數字，你點樣撳都撳唔到。咁第二咧，依有冇開都開唔晒，龍爭5個數字位，依個最痛咯，依個最痛同埋依個最痛。咁第3咧就係膝頭哥，咇咇咇。咁睇下你啊，右邊嘅腳，第3咇咇又係痛，第4依度咇咇又係痛，第5咇咇同埋依度最痛咧就係依粒作怪，依粒作怪同埋依粒作怪最唔舒服咯。所以啊，牙位走咗，咁啊睇依隻腳彎，哇！依隻腳直頭仲犀利，唔過90度，棘住咗，成個 jam 曬咗，一 jam 咗咧，犀利呢度咁樣開咧都 jam 咗，開都開唔晒，好痛喎！哎呀，再嚟個膝頭哥都實咗，好啦，腳臂咧全部都係呢啲作怪啦，好啦，陣間尾有尿。哇！1、2、3、4 very good 膝頭哥。1、2、3 and 4 very good。仲有一邊腳啊！哎呀！1、2、3、4 very good 膝頭哥。1拉高係比高多2寸。3、4 very good。哎呀，頭先一拉嗰時咧，全會聲音都係喺度吭吭吭吭吭吭，呢個全部咩晒。依家再 check 翻咯喎 ，underway line 嘅第3。3、4嗰種痛又唔同咗，呢個全部鬆咗啦，呢個鬆咗成個盤啱咗，所以個盤一啱咗咧，睇下腳彎得幾多咗啦，叮叮叮叮叮，呢隻腳喂，停翻5個手指位，4個手指位，點，呢個撳去，鬆咗。舒服咗，好啦，頭先抹腳抹唔到啊，嗱，再嚟呢邊，呢度開，哇，係新加坡 ，Thank you，I love you，呢個腳，滴，去到邊度？到床咗咯喎，成個盤架啱咗。咁第3咧，膝頭哥。呢個膝頭哥犀利嘅前面咁，嘥，睇下而家左腳啦，第3、第4、第5、3、4，嗰種痛又唔同咗喎，全部盤架開咗，咁啊睇下腳彎得幾多咧？1、2、3，剩翻5個手指，4個手指，3個手指，大力摁都得。
咁頭先擘腳咧困擾啲，咦，仲有少少，鬆咗，再膝頭哥 belly master。Now can teach yoga，係，哈哈，好啦，依家鬆咗好多啦，再執翻靚依個成個位，成個歪晒，尾龍骨都唔靚啊！所以頭先係曲到呢度，所以整咗兩隻腳臂喺呢度一定係執翻嚟，翹翻喺後邊，重翻落去，呢度執，同埋呢兩邊執，其實舒服晒噶啦。收翻嚟膝頭哥，卜，哎呀 ，very good， 調翻你個盤位，一、二、三、四。一、二、哎呦，三，幾鬆嘅，幾 enjoy。所以依個腳咧就哇越嚟越輕鬆咗，呢個腳咧都越嚟越輕鬆咗。咁頭先嘅腳彎唔到啊，腳臂嗰啲啊全部心看到彎腳有痛冇啊，再落。我冇低食榴蓮咯，會生驚。痛啊？冇痛咪好咯。好，人鬆氣先啦，一、二，冇痛啊。我好重啊，我62公斤，試下掟我，踢，嘿，掟我啊，踢，一、二，嘿，三，四，哇，咪咁力估到喂，足夠喎，我廢咗俾你踢開出嚟啊！又出嚟，依家全部都神經線，哇，淋到好似豆腐卜咁樣。淋晒，舒服咗好多啊！好，依家咧就我哋趌囉柚啊，囉柚趌高高，冇錯，執翻你隻頸先，頭起，冇錯，好，依家就係執翻你嘅頸咯，因為頸唔靚，整咗你 shoulder 咯，你腰唔靚，所以影響到你成個用腳位咯，放鬆啊！啱，上落左右 feel 到咯，嗱，咚，叮，哇，聽到冇？俾人揼一錘，因為全部都俾晒，高咗2寸喎你拉高咗，聽到佢聲我全部都歪晒嘅，頭先一拉落去有啲聲啊，係呢度落到去腰骨，最緊要係呢邊可以透唔到氣，同埋呢度，因為你成個頸骨全部都歪晒。嗱，依家呼吸幾鬆咗，哇，其實唞氣頭先喺度啫。依家唞氣落到呢度 ，A còn 3寸多咗。頭先一拉落呢度，更最大聲係呢邊。咁依家呢隻腳咧就越嚟越舒服，越嚟越舒服好多啊！好，休息一陣先。做咩事？你手指仔出下先。哎呦，在哪裡看啊？剛才？在哪裡看的？我哥哥啊 ，Eric 啊，我看，咦，很像 Eric 的喎，在哪裡幫手？是因為我那天游泳池不小心，擦鞋子擦到扭到嘴巴裡一點。Eric， 看一下。那 Eric 跟我。OK 啊，全部對。就是那個什麼傷了哈。對，那軟骨。現在 OK 了。看你的腳腕啦 ，Slim chop，check 我的哥哥的 Slim， 3前左，整個細邊嘅阿崩嘅Slim chop，
Bagus. Okay, very good. Ini tengok macam tak tahu yang mana satu abang ni. 刚才在那里Bangsa Village 哦 Bangsa Village。OK, oh good。看你的脚，都蛮悬。你可以拿 press like this。OK 啊。Good. Eric is the best. OK 啊，每個入嚟拍個照先，我們。拍照了。Thank you。哎呀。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看爸爸的先，舒服咗好多啊！全部淋晒，醫生啊，開始咯，淋卜卜，好似豆腐卜咁樣。最緊嘅腳咧就輕鬆啦，二隻腳咯，輕鬆啦。又好，坐翻起身啦，由呢度啊，睇翻你嘅 shoulder。So shoulder 咧就再睇翻你呢個位，一有痛冇？沒有尿。2、3、4。咁啊睇右手先。舒服咗好多。Merdeka， bebas Najib。仲有少少腳傷啊！ bebas 啊，少少嗰啲筋腫咗啫。bebas Najib。什麼是dalam？ Ini ingat hotel ah? Boleh check in check out punya。这个手去后边。鬆了。好，就是現在啊，要注意乜嘢？係你嘅頸好中意揼低啊，呢個唔好㗎，因為揼低好容易壓到啲神經線㗎。盡量去睇前邊，同埋我哋做多啲 exercise。暫時依家係咪最緊要係咩咧？呢個 shoulder 位咧就玩手機唔好睇低㗎咯喎。冇咁。冇搞。哇！我又好似將軍咁。係啊，拖住咯。關公咁樣啊！好啦，呢度唔有少少，陣間教翻你少少運動。咁依家咧，盡量係咩咧？補翻氣啦，補翻氣筋，食維他命 B。你食翻維他命 B1、B5、B6、B12、Zinc、Magnesium 係補翻起神經線。嗱，如果唔係咧，呢個就係維他命 B。B1、5、6、12係補翻氣啦，甜尿底啊、血壓高啊什麼，全部都可以減低。點樣食咧？一日食2粒，食飽飯食有60粒，可以食1個月。呢個咧補翻係骨膠，呢度有咕咕咕咕聲係膠質唔夠多，一樣2粒食飽飯食。咁呢個最重要啦，我最中意呢個。